回頭啦！嚇？夠鐘啦！喂，呢度嗰陣係咪咁上去㗎？回頭喺呢度回頭。回翻我哋睇出咪嗰度上去㗎？可以回頭先，如果去翻嗰度就合適。回都唔使啦，係咁推翻上去就係啊，係咁啊攞，我哋都攞。係喎，分叉路等啊，等齊先。等齊先去，推翻轉頭㗎嘛。翻咗，呢度落咗嚟應該唔翻轉頭喎，一路落嘅喎。喺個領隊啦。係咪一定係翻轉頭㗎？翻轉頭過嚟。唔翻㗎啦，係嘛？跟住翻啦。翻轉頭㗎。翻轉頭唔係一路落。咁啊，夠鐘啦喎，翻轉頭啦。149，唔踩，如果唔踩咪呢度翻轉頭咯。係咯，再上去。係啊。哦。唔踩咪呢度翻轉頭。翻轉頭㗎啦，轉頭走啊！